今日我哋嚟到呢個粉嶺嘅欣城苑整呢個台面石。好啦，第一步我哋先隔咗啲膠佢先，我哋都睇睇嗰個台面石個情況，放翻近少少。基本上係個台面石咁啊，已經嗰啲毛菌嗰啲咧黑色素已經滲晒入去噶啦，都好嚴重嘅。你哋都睇到黑晒噶啦成個台面。咁今次我就教大家點樣翻新呢個台面石。時間嘅關係，玻璃膠已經全部鏟晒啦。咁我哋第二步呢，就去呢個某寶買翻呢個石材清潔粉，咁將啲黑色素清一清先，然後再用保鮮紙敷佢一陣。咁呢啲千年嘅污漬，當然唔係用石粉咁簡單啦。咁要用呢個磨機去磨嘅，由粗到幼磨翻滑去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磨好咗啦，我哋睇一睇個情況，黑色素已經冇晒噶啦。咁我哋再喺上邊打翻層蠟，咁啊而家大家睇到佢係亮晶晶嘅。咁啊上完蠟，我哋睇睇個效果，我俾啲 close up 嘅相大家望一望。係啦，見唔見到係有鏡面嘅效果？覺得 OK 就俾個讚我咯。咁個客都覺得好似新嘅一樣。好啦，收錢走人，收工收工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